我哋一齊讀下。靠着医治我们的神，我们能够处理生命中任何伤害、性情上的问题、负面思想和情绪、负面情意识。再讲一次下面嗰几样啊，任何伤害、性情上的问题、负面思想和情绪、负面潜意识。好啦，嗱，圣经讲到神嘅同在系会医治嘅，其实医治咧好重要系啊。神的同在，但是呢聖經的教導也都 會釋放我們的。那我們一起讀讀以賽亞書內一章一至三節、啊、主耶和華的靈臨在我身上，因為耶和華用高高我，叫我傳好信息給謙卑人，差遣我醫好傷心的人，報告被掳的得釋放，被囚的出監牢，安慰一切悲哀的人，赐华冠与石安悲哀人，代替悲尘；喜乐的人代替悲哀，赞美的代替忧伤之灵。嗱，呢度咧系讲到神嘅同在，神嘅圣灵咧系会带嚟医治嘅。即系其实咧，有啲人话：哎呀，我系咪需要特别嘅释放医治嘅祷告咧？系有帮助，但系咧唔系一定嘅。只要你有神的同在，你日日讚美神，成日深信神喺一路愛緊我哋嘅，神照顧我哋嘅，你一路日日讚美神，相信所有傷害都傷害唔到我哋嘅，殺身體唔能夠殺靈魂嘅，唔使怕，唯獨殺我哋身體殺我靈魂，即係話魔鬼引誘我哋犯罪，跟住殺埋靈魂咧，嗰、那個就要怕啦。但佢淨係傷我身體嗰個唔使怕，因為佢唔會真正傷害我哋嘅。當我哋有神呢種嘅話語嘅教導嘅時候咧。就算有傷害，在神的同在，神就會醫好傷心的人。一方面我們自己得醫治，也可以去幫助人得醫治，還有安慰悲哀的人，能夠有華冠，好像世界小姐戴著個華冠那樣，或者一個皇帝戴著個華冠，不是灰塵的，即有很多人的生命是很多好像灰塵那樣。還有喜樂油，大家都有些人經歷到喜樂，喜樂通常有個過程的，即係通常咧係處理咗生命，跟住咧聖靈更大充滿咧就會有喜樂。咁但係咧你未到嗰個狀態咧，你又唔使話好，即係個心裏面咧又唔使話哎呀好催逼自己嘅，就係輕輕鬆鬆咁樣親近神咧，慢慢地逐步咧可以經歷到喜樂嘅。啊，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神嘅同在咧，係會幫助我哋嘅。嗱，我而家講一講，譬如話好啦，如果我哋有傷害，咁我講啲例子啊。譬如話，我哋曾經啊細個俾人哋虐待過啦，啊或者係啊俾人侵犯過啦，或者咧係啊損失咗好多嘢啦，或者婚姻嘅問題啦，即係無論嗰係乜嘢嘅傷害發生喺我哋身上，咁傷害嘅過程嗱，我翻到現在啦，嗱翻到現在喺現代式，大家去望定我嘅現代先。譬如而家有個人傷害我哋。咁我哋用輕鬆得勝可唔可以處理到？用聖經嘅教導可唔可以處理到咧？嗱，譬如佢鬧你，你真係冇用啊！你真係蠢啊！我哋需唔需要擺上心咧？唔需要噶。雖然咧，我哋可能要學習點樣佢講嘅説話係唔係合乎真理嘅，我唔使俾佢影響嘅。即係我哋需要用聖經嚟到處理。咁其實會有影響嘅，即係喺俾人鬧完咧，通常係好少人一秒鐘即刻冇嘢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就算我自己都是的，我發覺在個街上有人鬧一鬧我，我有幾秒鐘有些心裏面不舒服的，但我就一直宣告了，我說這個人是有些問題的，所以他會隨街鬧人，我不用被他影響的，那過幾秒鐘就已經沒事了。就是說有些人是快一點，有些人是慢一點的，就是不被人影響，這個是需要時間的。這個第一是言語上的傷害。另外第二種傷害就是物質上的傷害，他偷了錢，他走到砰一聲拔了你的銀包走出去，或者你所有的錢全部被人搶去，這個又是一個傷害。但個問題就是普通人就會很哇，譬如間屋沒了，那些錢沒了，或者什麼東西傷害了，就覺得很嚴重。但是信耶穌的人呢，我們就算錢沒了是不是會死呢？不會死的，但個心理上覺得很不值，很不值，就是那些錢被他拿了很不值。但如果我哋話神會供應我需要嘅，神會祝福我嘅，唔緊要嘅，神會再一次俾翻錢我嘅。嗱，我自己喺當我第一個太太離世之前咧，錢冇曬喎，即係啲錢用曬。但係咧，神又供應我需要喎，即係神俾翻錢我哋係唔係一個問題嘅？我哋深信嘅時候，就算有人攞咗我啲錢咧，我哋唔使受傷。有啲人咧就會因為損失錢就會發咗神經都有喎。
佢因為咧，佢譬如買股票，全部輸曬嘅時候咧，哇，發咗神經喎，因為唔能夠接受呢個事實。咁但係當我哋嘅信念或者我哋講過 A、B、C 係咪啊？當我哋信念改變嘅時候 ，A 就係乜嘢啊？困難嘅事啊！困難嘅事係啦，好記憶喎，非常好。諗嘢住。係啦，第二 D 係乜嘢？就係個信念啦。信念啦，第三咧 C 咧，後果一齊再講一次嚇。A 就係困難嘅事情 ，B 信念 ，C 後果。係啦，情緒上嘅後果。好啦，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佢俾人哋佢譬如買股票輸曬錢，冇曬錢，咁佢就覺得哇冇曬錢，真係做人冇意思啦。咁啊要死啦咁，佢個信念係咁啊，咁佢咪跳樓死咯。咁亦都有啲人咧就咁喎，有啲中國人嘅信念咧就係話死啦唔緊要嘅，去另一個世界住嘅啫。嗱有啲電影我唔知道你有冇見過，有啲電視劇咧係咁嘅喎，嗰啲死咗人咧走翻嚟同你傾偈啊，就好似普通人一樣，不過係問題佢可以飄下飄下嘅啫。即係佢認為咧死咗嘅鬼魂咧其實同普通人一樣嘅啫，係唔同啊，佢冇個身體嘅啫。即係呢個係一個誤會啊，所以有啲人咧好痛苦，佢就話我死咗佢好啲啦。點解呢？佢嘅信念就係死咗咧就冇煩惱啦。呢個係一個信念嚟嘅。嗱，所以大家如果有一日好被某個人傷害之後，你話死咗佢好啲啦咁，嗱呢個唔係好啲喎，係絕對唔係好啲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千祈唔好有一個信念就話死咗咧後好啲，千祈唔好有呢個信念。咁所以就算冇曬啲錢，當我哋嘅信念話冇曬錢唔緊要嘅，神咧又供應我需要，或者有一日我曾經諗過宣教，我諗過點咧？如果有一日冇曬錢咧，咁啊，如果真係咩供應都冇咧，神其實一定唔會嘅。不過我即係話我自己想像最差嘅情況，咁我就話我就會祈禱禁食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冇食物啦，咁咪上天堂咯。上天堂咧冇問題啦。咁即係我心裏邊咧，餓死又唔怕，病死又唔怕，老死又唔怕。就係上天堂，咁我咪個心就咪好鬆啦，係咪啊？咪發生咩事都好鬆，但係其實咁樣反而神咧就供應我嘅需要嘅，所以任何嘅傷害可以唔係傷害。好啦，另外一傷害令到我哋好面懵啦，有人令到我哋好面懵。譬如有個人咧喺當眾羞辱我哋，或者做一啲事羞辱我哋。嗱，其實羞辱係一個信念嚟嘅啫喎，係咪啊？羞辱咧，佢羞辱我，我唔係一定要當係羞辱嘅喎。我唔覺係羞辱嘅時候，我係可以冇嘢嘅喎。咁呢個係一個觀點嘅問題啊。點解咧？譬如你話我而家做咗階下囚啦，俾人哋喺度踩啦、踢啦、鬧啦、吐口水啦，喺度俾人羞辱啦。咁我覺得被羞辱咪羞辱咯，但係我覺得哦唔緊要啊，我死咪上天堂咯。羞辱又唔緊要嘅，又打我又唔緊要，咁我會痛嘅。不過打完一間慢慢都會好翻，一係就痛死，一係就好翻嘅啫，係咪？咁咧，即係又係上天堂，所以咁嘅時候，其實任何嘅傷害，無論係咩傷害，都可以處理到。當我哋唔介意嘅時候，係咪？同埋深信神嘅恩典同埋計劃。當然我知道個過程咧係有困難，同埋咧如果基督徒一齊咧係會容易啲嘅。但係我哋要學習自己能夠有呢種力量啊，喺一個最困難嘅時候、傷害嘅時候，能夠得醫治。好啦，咁過去嘅傷害其實同樣原理嘅啫喎。即係當我哋話俾自己聽，唔緊要嘅，呢個喺信念上嘅釋放。咁亦都有時咧，有啲人祈禱嘅時候咧，耶穌會帶翻佢嘅情景，話我喺度嘅，我知道你嘅，我一路計劃去祝福你嘅。但有啲人話點解當時發生件事咧？點解係咁樣？其實呢個世界人人都有被傷害嘅，係咪啊？呢個世界好多人被傷害，甚至我哋而家都可能有啲情況，你翻工咧好少翻工係冇被傷害嘅喎，係咪？除非你喺一個好有愛心嘅基督徒嘅群體，如果你普通嘅地方做工嘅時候，你做得慢啲，個老闆梗係話你啦嘛，係咪？咁就會有傷害噶。或者有時有啲人佢冇事冇幹都會話都會傷害嘅。咁呢個係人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這個世界必定有傷害，但係我哋唔好放上心上咧，可以處理到嘅。咁所以我哋自己點樣做呢？我哋有傷害點做呢？我哋就喺個裡面有一個。有一個心理學的字眼叫 self-talk， 即是自己跟自己講嘢，就是處理了。譬如話有個人傷害過我，我以前被傷害過，我屋企人被傷害過我，咁我一路宣告，佢哋傷害我，但係傷害唔到嘅。神咧係祝福我嘅，神係愛我嘅，神一定施恩俾我嘅。即係喺個心裏面一路咁樣宣告啊。
咁嘅時候可以得釋放嘅。咁 我自己都講過，我自己曾經咧係因為我父母離婚，咁咧而我屋企咧跟住後來咧就好多鬧啦。咁樣鬧嘅時候咧，我係發惡夢咧同埋夢遊啊。咁咧試過好嚴重咧，就係試過打穿一縫嗰啲牆咧係即係唔係呢啲牆嚟嘅，喺外國嘅嗰啲牆比較薄啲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喺夢中咧就發現自己起縫牆，起完之後發覺，咦，我企咗喺入邊嚟起縫牆喎，即係我唔係企喺出邊喎，企完縫牆咁啊，縫牆咪封住咗我咯。咁我咪好驚啦，即刻砰砰砰聲咁打拳打個牆，一打完咧真係嗰縫牆穿咗個窿，即係曾經有咁樣嘅情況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咧就即係喺耶穌裏面咧，慢慢釋放啦、鬆啦，同埋喺聖靈充滿之後咧，個人咧就冇咁大壓力嘅。因為以前咧成日都有種要求自己要做得點樣樣，咁咧就一路鬆咧，同埋有讚美神咧，一路宣告，咁咧就釋放。但係裏面咧都有時依然有種唔開心，有種懼怕嘅感覺喎。咁我就奉耶穌名，我又唔係怕黑，又唔係怕鬼，我係怕人嘅説話啦，怕控訴啦，怕做得唔好啦。咁但係我喺度宣告，我所求於管家就要佢忠心，我就宣告我忠心唔緊要嘅，一路宣告，日日都話神可以係神愛我嘅，我係可以喜樂噶，感謝主哈利路亞哈哈哈咁樣。咁喺度宣告咧，慢慢咧，真係個人咧就鬆咗啊，即係冇咗呢種嘅重擔。咁呢個咧係需要時間，不過咧有啲人可能咧，譬如你話哎呀，我真係搞唔掂，咁你可以揾導師幫助你能夠做到釋放嘅。咁我哋今日亦都會遲啲會做釋放，即係話神嘅同在，你親近神，日日讚美神咧，日日充滿喜樂咧，點樣都釋放到嘅，一定釋放到，即係唔會話永久都係一個被傷害嘅狀態。呢、這個就係處理傷害啦。OK， 嗱呢度咧就係、是、呢、這個我講到有不同嘅方法啦，就係、是、依靠神，必不懼怕人能把我怎麼樣咧？第一樣嘢即係人傷害唔到我嘅，第二啊宣告。人的傷害不算乜嘢，在我受傷的時候，神已定義醫治我了，神已經有計劃的。雖然人生一定有傷害的，有沒有人長大由細到大從來沒有被人傷害過的呢？是沒有的，人都有的，是吧？好了，第四，神愛我，看重我，我是很寶貴的。第五，神在我生命有奇妙計劃，這個是我一個很強烈的信念，就是怎樣呢？大家看著我，即係我前面我睇唔到，但係條路咧係隱形嘅，我睇唔到嘅。但係呢條路就係神為我預備咗噶啦。我總之聽佢説話就行喺呢條路上啦。所以有乜嘢人想要嘗試用任何方法去攔咗我，都攔咗唔到嘅。即係呢個就係我好強烈嘅信念，這個計劃一定成就。我最緊要跟從神就得噶啦，跟從神就必定有把握成功嘅。我想問你，普通人喺世界上係咪必定成功啊？唔係喎，世界上成功有咩條件呢？第一夠才能啦。有後台啦，有錢啦，有機會啦，有健康啦，同埋咧，亦都任何人成功咗之後可以隨時冇曬喎，係咪？喺世上成功亦都係好難嘅，即係就算你讀完書唔一定可以成功喎。但喺神裏面咧就好簡單嘅喎，因為神有計劃啊嘛，神已經係定義我哋成功。呢個成功唔一定話好多錢啊，但係有足夠需用嘅，足夠需用唔係即係話啱啱今日夠，聽日就冇錢啦，今日聽日再嚟，唔係咁嘅意思啊，而係神係會俾我哋，其實係超過足夠嘅，但未必係好多錢。但有啲人咧，佢有信心為神做大事，神又俾佢好多錢嘅喎。即係神咧係會選擇某啲人咧，佢會將錢交託俾佢，因為佢真係忠心嘅管家嘅時候咧，神會將更多錢交託俾佢，佢更大嘅發揮嘅。咁所以咧喺神裏面成功咧，所要求我哋就係咩咧？忠心啦，愛主啦，信靠神啦，遵從神啦，神吩咐我做咩做咩。同埋所有嘅責任中心，神就會必定會將我哋嘅生命發揮嘅。其實難唔難啊？嗱，我曾經去見嗰啲農夫做嘢，哇！你估啲農夫做嘢點啊？一日咁彎住個腰，係咁喺度插秧啊，或者係崩草啊，咁係咁喎。咁我試過探過一個農夫，我話：啊，你使唔使坐低啊？揾張凳仔。佢話唔使，我日日都咁做噶啦。即係我去到咧，就要揾樣嘢坐低，揾嚿石頭墊低。佢又唔係喎，係咁崩。哇！我崩咗一陣，腰骨已經痛喎。咁我就用一個咁樣嘅問一個問題，我問嗰啲人：我話你插秧辛苦，抑或你聽神嘅話辛苦咧？你估邊樣辛苦啲啊？即係插秧啊，日日喺度插秧，同埋你遵從神嘅説話，邊樣辛苦啲啊？其實插秧係辛苦喎。遵從神其實唔係好難嘅，你話我決意愛神愛人關心人，
我決意不發嬲，其實不難的喎。我決意去時時祝福人，比較插秧邊樣辛苦啲啊？其實插秧辛苦啲嘅喎，所以其實遵從神咧並唔係好難，但係唔係代表冇難，唔冇難度。有時我哋要發揮生命係有難度嘅，但係唔緊要嘅，靠住神可以凡事都衝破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計劃可唔可以成就到喺我哋身上啊？可唔可以啊？邊一個人係嗰個人 make sure 呢個計劃成就嘅係邊一個啊？耶穌係耶穌啦，但係跟住做出嚟嗰個係邊個啊？我哋自己啊，係嘛？神點樣計劃？你唔做得唔得啊？唔得喎，即係我哋就係嗰個監察者啦。我哋就 make sure 呢個計劃成就，好似譬如香港要起道橋咁啊，有人監察啦。咁你嘅生命有冇個人監察住你㗎？冇喎，係你自己嘅啫喎。當然神睇住你啦。但你會不會認為這個 project 很重要，這個工程緊不緊要，我們的生命緊不緊要？緊要，緊要。所以你看重你的生命，你就會發揮你的生命，你就會做得出來的。你就每一天每一天去做神要你吩咐，現在這一陣做，一陣間又照做，每一天這樣做，那你說哇，那就很辛苦。其實不辛苦的，你越做越輕鬆的，越親近神越輕鬆的。其實我現在親近神，我發覺是這樣的，很多人覺得親近神很遠，因為祈禱好像神的幫助很遠，因為他跟神遠，其實他有信心一樣可以得力的。但越親近神，好像我這樣真的容易過什麼，還有你叫我不親近神都難的，因為我隨時隨地，我一想耶穌哈利路亞，我想喜樂就有喜樂，我想愛就有愛，我想能力就有能力，我想動力就有動力，即是我想要什麼就有什麼的。咁咧祈禱嗰時咧，哈利路亞，我就有充足嘅能力去做任何嘅事情嘅。咁你每一個都係嘅，越親近神嘅人就越容易行到神嘅路嘅。好啦，跟住咧第六就親近神，神嘅同在就醫治。我呢度講到醫治嚇，醫治點樣得到完全嘅醫治？咁呢個雖然有啲人嚟講經需要時間，但係咧其實我哋深信。我哋一齊宣告，奉耶穌名，我宣告，我係一定可以得醫治嘅。所有的傷害不需要攔阻我的，所有的傷害我可以放低所有的傷害，可以活在神的愛中，可以充滿喜樂，可以不介意所有的傷害，不要緊的，可以輕輕鬆鬆得勝，可以哈利路亞。做基督徒真好啊！其實所有的生命釋放的方法都是將人帶到神那裡，讓神去做工。不過因為人有不同的阻礙，所以有不同的方法，基本上都是來到神面前。當我們自己拿走那些障礙，那我們就可以得到釋放的。在祈禱的時候， 我是怎樣，我追求的心完全鬆了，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，即是心都沒有任何壓力的，被神的靈完全充滿，完全是輕鬆的，完全沒有任何的擔心。哈利路亞，在這樣的狀態下，其實神經常都指示我很多我應該做的事，即是在這樣的狀態，神和我們就很密切的關係。所以你祈禱時，譬如你發覺好像很悶很翳悶，你就求耶穌釋放你，在這個過程神已經會醫治的。當你在敬拜讚美，在敬拜讚美，不要說為什麼人個個這樣的呢，這樣如痴如醉，為什麼我不是呢，就不要想這些問題，就是說神啊，你這麼好，我愛你啊，感謝你。這件事是越學越投入的，越做越投入的，開頭可能不慣，我開頭都未是那麼能夠時時做到，但是做下做下就能夠時時專心了，一分開一分心，立刻拉回個心回來，立刻想回主耶穌多謝你，主耶穌多謝你，這樣的時候神的靈就更大充滿，我就報告秘魯的得釋放，所有捆鎖就可以得到釋放，心就會鬆了，心就會沒有曬壓力。為什麼呢？因為神會照顧嘛，不用擔心的。我們很多時候會為工作有壓力過，是吧？為侍奉有壓力過，死了，那些人何時才改變，那些人何時改變呢？但是當我們的心相信神一定有他的時間，有他的能力的，放鬆就得㗎啦，哈利路亞，神一定幫我嘅，咁個心就會鬆啦。鬆嘅時候咧，就更加容易，即係真係完全得釋放啦。這個係我哋每個人可以做嘅，唔使人哋幫你㗎。這個你自己讚美神，哈利路亞，完全鬆曬，哈利路亞，你試下，哦，放鬆個心啊，放鬆個心，鬆曬呢度嘅肌肉，啊，一齊講啊，
哈利路亚，多谢耶稣啊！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个心好松嘅时候咧，你呼叫耶稣啦，你会发觉心会越嚟松嘅。然后安慰一切悲哀嘅，所有嘅忧伤，神咧真系会安慰医治嘅。其实所有嘅生命释放嘅方法都系将人带到神嗰度，让神去做工。不过因为人有不同嘅阻碍，所以有不同嘅方法。基本上都是来到神面前，当我们自己拿走那些障碍，那我们就可以得到释放的，安慰一切悲哀的人，赐华冠与石安悲哀的人代替灰尘，即好像世界小姐那样戴着华冠，或者好像皇帝那样戴着华冠，很漂亮的，很华美的，喜乐又代替悲哀，成日都有喜乐的。 我发觉呢，因为自己一松的心，一想耶稣立刻就喜乐，也都很多人呢有經歷過喜樂，是我見過很多次的，已經整群人一路一呼叫耶穌，放鬆的生命即刻就喜樂的，是神真的會來到我們身上，神是很真實的。希望我們活得開心，我們活在世上只有一次而已，是不是？很多人用很多次就想去玩一下，開心一下，但有些人去玩很猛狠的，為何清晨都不開心啊？做什麼事這樣啊？為何來到這樣啊？即是其實很猛狠，但是其實我們無論哪裡都好感謝神，哈利路亞，成日都輕鬆啦，成日都好似去度假一樣咁開心，係哈利路亞，感謝天父。好啦，即係話呢度咧就係神嘅靈嘅醫治，我哋讓神嘅靈咧嚟到我身上咧，神咧就會帶嚟醫治嘅。好啦，點樣處理傷害咧？呢度我講到嗰啲內心嘅處理啊，詩篇五十六篇第十一節一齊讀下。我倚靠神，邊不懼怕？人能打我怎麼樣咧？嗱，呢句説話好緊要喎。再讀一次，我倚靠神，邊不懼怕？人能打我怎麼樣呢？到底人能夠做到啲咩喺我身上呢？因為神係掌管天地萬物噶嘛，係咪？人能唔能夠真係傷害我哋咧？如果有一日我哋去到天堂嘅時候，神會話對唔住啊，你嘅老公、你老婆、你嘅朋友、你嘅同事、你嘅老闆對你咁差，結果咧搞到咧神我喺你身上嘅話，結果咧失敗咗，咁啊對唔住啦，我真係幫唔到你啦，咁神話對唔住啊，幫唔到你，唔會嘅喎。神話咩人人咁微小，根本唔能夠攔阻到神嘅工作嘅，所以根本咧任何人去依靠神、相信神嘅時候，人嘅説話同埋傷害根本傷害唔到我哋嘅。當我哋相信嘅時候就冇問題。但我見過好多人同好多人傾偈，咁佢哋講啲咩嘢咧？佢又對我咁樣，哎呀，我又被打沉咗啦，哎呀，我好淒涼啊，好唔開心啊，即係就因為有人曾經對我哋嘅傷害，當我哋放在心上咧，就會好大件事喎。嗱，大家我想大家諗下，呢個禮拜有冇人傷害過你啊？有冇人講説話激親你啊？令你唔開心啊？或者你諗呢個月啦，或者呢個月有冇人俾你有壓力啊？有唔開心啊？有冇啊？OK。咁你佢俾你壓力嘅時候，或者唔開心，你係繼續，真係衰啊！你嘅人真係，哎呀，點解咁樣啊？真係好難搞，有冇咁樣諗法咧？有時會喎。當我哋咁諗嘅時候，一路，真係慘啊！哎呀，點解咁多壓力嘅咧？就會一路，即係個心咧一路喺嗰個問題裏面轉圈啊！有冇試過瞓覺嗰時咧，猛咁轉圈㗎？諗嚟諗去。哎呀，點解咁衰嘅？點解佢咁樣做嘢嘅咧？哎呀，咁點算咧？哎呀，咁點算咧？一路咁諗來諗去，盤盤算算。咁其實人咧，自然反應係盤算嘅喎，係嘛？會唔會有人自然話：哦，唔緊要嘅，佢傷害唔到我嘅，有冇人咁樣有㗎？冇人係咁嘅，因為人自然反應就話：哎呀，咁多問題好麻煩啦。即係呢個係人嘅罪性啊，所以就睇到好多問題。首先，我哋要知覺，我哋真係有呢一個罪性。成日都睇到問題，於是咧個心就哎呀好慘好慘。但係聖經係咪咁講啊？成日話啊啲人對我咁樣，哎呀真係好慘啊！或者係神都幫唔到我。聖經係咪咁講咧？唔係喎，人能把我怎麼樣咧？耶穌都講過，佢殺身體唔能夠殺靈魂，你唔使驚佢。即係甚至佢殺咗我都唔使驚喎。哇！你話有咁誇張啊？咁譬如即係真係發生有一日受逼迫。真係有人嚟殺你，咁你會話：哎呀，神啊，點解你唔嚟幫我咧？神啊，點解你唔救我咧？神啊，咁我死噶咯喎，死咗就冇噶咯喎。嗱，我哋可以咁樣覺得好淒涼，但亦都可以咧喺一個受逼迫嘅時候，真係死。如果真係死，你就話佢只係殺我身體，佢殺咗我靈魂。我跟住上天堂都幾開心。咁所以就算佢殺咗你都唔驚，咁咪變咗即係
最嚴重的我們都不怕，是吧？在最嚴重的時候我們都可以說死我都不怕的，這個是第一其一的，就是呢最嚴重。但有時不是那麼嚴重，就是他罵我們的時候，傷害我們的時候，我們就會覺得很不開心，就會覺得被他影響了。但人罵我們是不是真的傷害了我們呢？在舊約聖經下，約瑟被他的哥出賣，後來呢在第五十章那裡他就見回他們了。約瑟就說，你們的意思是要害我，但神的意思呢原是好的，要救很多人的性命，成就今天的光景。即是人想害我們呢，首先呢人害我們不是神的作為，約瑟的光害他不是神的作為的，但神呢會使用，即他們會害他是因為人的罪性，他們的罪性所以他害，因為妒忌。但神會使用他的罪這個過程，神會使用他以致使用約瑟成就神的計劃，結果約瑟成為埃及的宰相。很奇妙，是吧？即是有些人害你跟你說這些不好笑話，以致神可以使用這事來祝福你，說是不是真的呢？那我告訴你大家知道，我真的喎，我曾經被人傷害過很多次，是我一次的經歷又令到我開始有這個輕鬆得勝的教導。當時的經歷是怎樣？當時我是親近神，一祈禱，98年的時候經歷四年衝突，一祈禱就很喜樂平安了，很輕鬆。但有一天我跟一個人講電話的時候，他很不開心，他很不開心的時候呢，跟著我收線呢，哇，我心都很重，祈禱的時候呢就不能夠輕鬆了。咁我就覺得唔對路喎，我日日都咁開心，點解今日會咁咧？咁於是我就打個電話同佢講，雖然我係冇講錯嘢嘅，係因為佢唔中意聽到我講嘅嘢，我所經歷嘅四面充滿。咁我就同佢即係講，我就話咧對唔住，如果我講嘅説話令你唔開心咧，請你原諒。跟住咧佢都係唔開心，但係咧我收線之後我就話我已經做我可以做得㗎啦，我已經請佢原諒，我已經處理咗啦。咁我就放手。咁我放手之後咧。以後我都遭遇過很多人有這樣的情況，我就用回這個方法，就是我處理了之後，他雖然他不接納我，他都會發嬲，但我不給他影響，我就可以很豁達。我真的試過很多次有人在跟我講不好的說話，我就看著他，我的心裡面我就說這個人是有一些罪，有些問題，有些重擔，有些傷害，或者有些地方我令到他不開心，如果我不開心令他不開心，請他原諒，如果不是我的，是他的問題。咁我望住佢，聽佢講嘢，我一路個心裏面就話啦，係因為佢嘅軟弱，所以佢咁講。咁我要體恤佢，祝福佢，一路祝福佢喎，唔係一路話佢好衰喎。而係我分辨到佢裏面有一個咁樣嘅憤怒，分辨到佢裏面有一個咁嘅傷害嘅心。你周圍有冇啲人好猛整，成日都會發脾氣㗎？有時咧，佢一路鬧你，你一路，一路用好強烈嘅方法對待，咁咪？自然就好唔開心啦，但我就決意我一路祝福佢，一路祝福佢。咁你話，咁我有冇唔開心呢？我話俾大家知，我都係有唔開心嘅，因為我都係人嚟噶。但我一轉身我就話啦，我已經盡力做咗可以做噶啦。佢發嬲係佢嘅問題，如果我有錯，我請佢原諒。我有咩要改，我要盡力改。但係我已經道歉咗，或者我已經處理咗，咁我就放手啦。咁我一轉身啦，哈利路亞，感謝耶穌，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嚟嘅。你有沒有發覺有些人對很多人都是有傷害性的，他個個都是這樣的，那他來到你身上又傷害你，那你又被他傷害，那就很不值了，是吧？所以我的心就說他傷害我，我是不需要被他影響的。那我真的在這個過程呢，我告訴大家，我經歷過很多次，但這個過程是給我一個非常好的教導，讓我能夠處理了任何人的眼色、眼神、不好的眼神、任何人的傷害性的態度。譬如有時我都會經歷過有些人態度不好，有沒有覺得很辛苦，都不知做什麼對我態度這麼差的呢，突然間這麼冷淡呢，那我們的心就哎呀好辛苦，哎呀見真他好悶，哎呀他覺得，那我都有個經歷。以前我因為我一直都是做牧師，但有一段時間我做完院牧，為什麼呢？因為我要支持我的事工，我就在醫院做院牧。咁呢間醫院咧唔係基督教醫院嚟嘅，但裏邊有幾個基督徒，但係其中一個基督徒咧，其實佢有
我有同佢講嘢啊，有相處嘅。但係每一次我同佢招呼咧，每一次我一叫佢咧，我叫埋佢名，叫埋佢早晨，跟住佢咧好快咁早晨，咁又耷低頭嚟做嘢喎。無論佢做唔做嘢，佢都係咁嘅情況嘅。咁我嘅心裏面咧真係好唔開心。點解咧？即係我心諗，我哋都係基督徒，佢又知道我係基督徒，佢又知道我係牧師。咁可唔可以有啲咁多聯繫咧？即係啊，你好啊，咁望一望個眼啦，開心見到你，或者就咁早晨咧，即係望一望個眼，但係佢冇嘅。咁我就翻屋企處理啦。我話呢個人點算咧？咁我就去分析，可能佢真係以往咧受嗰啲傷害啦，有啲唔開心嘅嘢啦，有啲重擔啦，或者佢唔慣啦，或者佢怕醜啦。咁我就去解釋啦。好啦，佢有呢個問題。因為我已經試咗好多日，佢都係咁樣，咁我就好啦，我冇俾佢影響，我決然冇俾佢影響。跟住我望到佢喺遠路啦，咁我喺度行過去，我就喺度祈禱啊，耶穌幫助我，冇俾佢影響，哈利路亞，感謝耶穌。我跟住行過去，你好，早晨，我又叫個名啦，叫完佢名又係咁，早晨。咁我就話 ，OK， 呢個係佢嘅問題。哈利路亞，我有耶穌，耶穌唔係咁對我嘅，咁即係主，哈利路亞，我轉身又感謝神。即係我係刻意去做。咁我問大家問題，當有人對我哋態度咁嘅時候，我哋值唔值得因為佢而唔開心喺受傷害咧？係唔值得。但係我就覺得好難得勝係嘛？好難搞一明明咁嘅態度，我真係唔要得嘅態度，點解會咁樣咧？但係我就話呢個態度唔係佢嘅問題啊嘛。如果佢嘅問題咧，我要孭上身咧，咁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放手。但係我話俾大家知咧，實行起上嚟係唔容易嘅。所以神會使用好多次啲人一路咁樣對你，直至到有一日你真係得勝。咁你嗰時咧，人哋對你講咩都唔係好在意噶啦。但係一方面我哋聽佢講嘢喎，唔好話因為咁我就唔理佢啦，唔睬人喎，而係我一方面尊重佢。咁樣嘅時候，我哋繼續有個傷害，我哋唔放在心上，你可以輕省啦，係咪啊？呢個係我時時持續去做嘅。但係我都發現一樣，我想講俾大家知，事情唔順利。那個心的不舒服是快點處理的，但是人的傷害是難點處理。為什麼呢？因為是有個關係在那裡，有個人你熟的嘛，忽然間他整句話你看看，一個萬啊，那你的態度不好的時候，我們的心就很不舒服，是難點處理。因為為什麼呢？很難接受的，這樣。但是當我們接受人真的有罪，他真的會說錯話，佢真係會激氣嘅，咁我接受到嘅時候，我就話神啦、啊。既然佢係有時會猛震，接受每一個人都有猛震。咁我曾經用嗰個比喻，好似有個傻佬同你講咧，傻婆叫你傻婆或者傻佬。我試過有一次真係有一個人行過馬路，佢咪叫我傻佬，佢忽然間係唔識我喎，忽然間突然我唔知講乜嘢，我聽到佢講咩，好快我又費事問佢講乜嘢，我唔識佢做咩，因為要理佢講乜嘢咧。我行完過去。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咁我心真係當時即刻係唔舒服嘅。但跟住我就話啦，呢個係佢嘅問題，可能佢喺街上都係咁對人㗎。耶穌，你幫我啦，哈利路亞，感謝耶穌。即係呢啲咁無，即係冤枉嘅無妄之災，依然咧感謝神。當我預慣咗咧，即係處理慣咗咧，處理慣咗之後咧，跟住就算有啲咩事情咧。就不會受影響了。或者有時真的我們自己做錯事，有沒有試過做錯事跟著呢有些人不睬我們，或者不肯跟我們合作，那的時候的而且確有傷害的，死了我自己做錯的事，或者說一句說話說得太過急，以致他會有受傷害，以致他的處理又很嚴重，立刻不睬我們或者跟我們不合作，那我們說死了，那就影響我們前面的路前面的事務。但是我都說神了，我既然做呢個錯事，我都冇辦法㗎。我只能夠向佢道歉，道歉佢唔接受，我都試下神啊，你交託喺你手中啊，你為我開路啦。我處理唔到，即都係要放手。做我哋做錯都係要放手，係咪？咁如果我哋道歉咗啦，處理咗，依然佢唔接受嘅時候，都要放手。即係無論我哋錯，人哋錯都要放手，係咪啊？大家一齊講，無論人哋錯，我哋錯都要放手。而且可以放手的，靠住耶穌不用被傷害的。其實這個學習都在日常生活不被傷害是一個很真的很重要的一步，是不是？你試一下去做下個禮拜回來告訴我怎樣，我可以告訴大家這個禮拜你一定會遇
遇到啲類似，即係些少或大或少嘅唔開心嘅事情，係咪？有啲唔開心嘅經歷，咁咧你都試下處理，你分析。有時你想幫一個幾人，但係硬係幫極幫唔到，個心又好急。咁你都只能夠幫到咁多嘅啫，係佢係硬係唔肯改，有時係人嘅唔願意啊嘛。咁我哋幫唔到，我哋使乜嘢唔開心呢？但係好多人就會成日都唔開心，譬如個仔女唔聽話啦，丈夫妻子關係唔好啦，有啲幫助親人，硬係幫極都幫得唔好啦，於是個心就好唔開心。但係我哋就話，我已經嘗試去做，我努力去做，雖然冇我想要嘅後果，但係呢，我只能夠放手，係咪啊？一齊講啊！我已經盡力做咗嘅時候，我只能夠放手。我唔可以孭住呢個重擔嘅，可以係放低啲重擔，定係輕鬆去放低啲傷害，讓我不再被傷害。即係有樣好重要，我哋兩隻腳咧係支持我哋嘅，唔能夠日日孭住另一個人行路嘅。嗰個人要自己行嘅，即我哋幫到佢之後，佢都要承擔佢嘅後果。我哋唔能夠成日孭住有啲人，有啲人屋企人可能會一路都唔改，我哋日孭住佢就好淒涼，呢就可以造成一種傷害。好啦，即係話人能把握怎麼樣，我唔將佢放在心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能夠處理到啦。好啦，咁誒呢度講咗啲方法，宣告人嘅傷害唔算得乜嘢嘅，人嘅傷害唔算得乜嘢，即係話咧，佢鬧我係咪我死得咧？唔死得噶嘛。就算藥室俾佢啲哥出賣，係咪好嚴重啊？你諗下，如果你俾你啲屋企人出賣咗，賣咗你非洲，你能唔能好似藥室咁闊達啊？哇，真係好難喎，係嘛？即係見翻你啲屋企人嘅時候，冇問題冇問題，你買嚟非洲，做咗好大嘅事，我而家祝福你。哇，藥室真係好，真係個心非常之廣闊，係咪？但我哋都話神咧，當我哋親近神，神一定祝福嘅。然後在我受傷的時候，神已經定義要祝福我，醫治我。啊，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很重要的教導，就係點樣呢？其實我哋一生人都有啲傷害，有啲人哎呀，點解我咁慘呢？以往的傷害，哎呀好慘啊！真係咧，哎，我俾人傷害，我俾屋企人傷害，有啲咁嘅經歷，好淒涼嘅日子。咁咧，神去邊度？點解神咁耐都唔幫我呢？其實喺呢個世界上，我哋個個都有困難，所以。神同亞當講：你耕種嘅時候會生出荊棘疾嚟，因為人類犯罪之後，這個世界就受咒詛，於是就有各樣嘅困難。所以咧，必然咧喺呢個過程中咧，係一定咧係有好多嘅傷害，有好多嘅困難喺裏面嘅。但喺呢啲傷害裏面嘅時候咧，雖然個時候未到我哋得救啦，譬如我哋未得救之前，我哋都會受好多傷害嘅。呢個傷害咧，其實神已經一路定義要救我哋。咁咧，神啊，點解你唔快啲救我哋呢？神梗係想啦。如果我哋個個都快啲傳福音，就可能有更多人快啲得到醫治啦。但事實上咧，好多人唔係咁快得到醫治，咁快得到釋放。但係神已經一路計劃，神安排不同嘅人向佢傳福音。但有時啲人抗拒，但係神一路幫。大家有冇留意喺你未信耶穌之前，有啲事情發生咧，都睇到神係保護我哋喎。喺我未信耶穌，我都曾經講過，我踩過一次老鼠尾。在黑黑暗之中，穿著拖鞋一踩的時候，跟住俾佢咬咗一啖，噼一聲，跟住摸一摸只腳有血，咁我知道有老鼠啦。但嗰時我又細個，我又唔識得話老鼠咧好危險嘅，又冇去睇醫生，又冇話俾父母聽，翻到屋企抹咗啲血咁就算啦，又冇事喎，又冇發炎，又冇鼠疫喎，我要鼠疫咧就死咗噶啦，已經而家唔存在噶啦。咁但係感謝神喎，神就係已經喺我未信耶穌之前已經有呢個計劃，已經佢已經保護我。我自己都經歷過三次交通意外，是絕對每一次都死得的。兩次在那些冰上那個車轉，一次一轉完之後過了直接過了兩條鈴，跟住有大貨車砰一聲衝過來，即是我轉完一過了一條鈴再過一條鈴，因為上高有冰了，是一路都沒冰，忽然間路上有冰了，即是其實哇那個車快0.1秒，我已經不存在在地球上，或者總之稍微慢的那麼多，總之稍微的時間，我的時間遲的那麼多話，就已經是不存在在這個世界上。那我真的說是神真的去提醒我，我的生命是神給我的。我都試過一次拉到車房的門，
我以為嗰條拉，我一拉就放手，點知一拉俾佢夾實咗手指，結果痛咗幾個月啦。我感謝神冇斷，望一手指仲係冇斷，喐下先啦都。我感謝神，不過真係好痛啊！但我又諗咁痛，即係話其實佢都夾得好傷嘅。咁咧即係話咧痛咗幾個月喎，即係爭啲咁多就已經完咗啦。咁我今日彈到吉他，又彈唔到鋼琴嘅咯。我感謝神，我啲手指仲喺度喐緊。咁你感謝神，即係當我咁諗嘅時候，其實喺我哋即係冇準備嘅時候，神已經喺度祝福緊我哋。所以當我哋細個嘅時候，神已經醫治緊我哋，係有個計劃去醫治我哋。咁但係當時事實上我係受傷害喎。其實個傷害好多時咧，係因為我哋受落個傷害，就話咧，點解屋企人咁對我咧？於是我哋就受落咗個傷害。但我哋可以翻翻個情景，又話主耶穌其實你知道嘅。你當時已經定義要救我嘅，你要幫我嘅，你一步一步喺呢個救恩裏面不斷嘅救我，今日俾我經歷聖靈，讓我可以得到醫治，係你定義救我嘅，你嘅心就會鬆啦。有時我哋就覺得神好似唔知道我嘅困難，有時覺得神好似唔幫，好似神唔理會，但其實神係知道，神嘅心係傷透，因為世界上好多人冇俾佢祝福到啦，好多家庭係冇耶穌嘅，所以我哋有機會接觸人，我哋將耶穌講俾佢聽。我們越多經歷神就越能夠告訴他，就越能夠得醫治。我發覺很多人需要醫治的，很多人很憂傷的，祈禱很多人哭的，因為他裡面很多傷心。其實我們有聖靈的能力，不是只是讓我們自己得醫治的，是醫治別人的。我想問大家有幾個這個曾經經歷過神的醫治你的心？我們看到大部分，我們可以出去醫治人的。所以我們在個記憶裡面，當我們祈禱的時候，神俾我哋睇翻啲日子，我哋就係耶穌，原來你喺度，你已經唔單止喺度啊！耶穌喺度關心緊我，計劃緊點樣有一日去祝福我，點樣去醫治我嘅。當你咁相信嘅時候，你嘅傷痛就唔會覺得咁痛嘅。所以約伯起初嘅時候覺得好痛，但係後來咧，當神同佢面對面相會嘅時候咧，佢就能夠接受我從前風聞有你，但係現在咧能夠見到你，經歷到神你嘅同在。希望我們都能夠說神，原來你老早認識得他，哈利路亞，已經老早醫治我，已經定義要祝福我的，這個很重要，能夠醫治我們過去的傷害。還有神愛我，看重我，我是很寶貴的，神會放下我的，我不是垃圾來的，神看重我的，神要大大祝福我的，神在我的生命中有奇妙計劃。這兩個意念是我時時都有的，即是我感謝神，在神學院的時候我學了這個奇妙計劃之後，我一路去發揮，一路去揾聖經去支持呢樣嘢。咁啊，當我深信嘅時候，我日日都話俾自己，即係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咁話，我係好寶貴嘅，神喺我心裏有奇妙計劃嘅，每一個時每一個時刻，神都喺度祝福我嘅，係有定義嘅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行到邊度咧，成日覺得天上咧，即係有神嘅靈喺度陪住我喺度行，我一路咧係被神祝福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會覺得自己係好重要嘅。但係好多人就覺得自己條命爛命一條，冇乜作用噶啦。發揮不到的，這個就是魔鬼給我一個很大的大話。很多基督徒信的，經常都說，哎呀，我做不到事了，你不要找我了，哎，我不行了，不要找我了，就是因為人信了魔鬼的說話。好了，然後呢，親近神，神的同在就醫治我們的。當我們越多親近神的時候呢，有時有些心靈醫治會將人帶到那個情景去禱告，但其實大家自己做都可以，即是求耶穌去醫治我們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咁呢度咧係下一個啦，呢個係今次嘅。大家有冇人有冇問題想問嘅？咁我想同大家會做一啲醫治嘅禱告。有冇人有問題想問？你哋開翻個吉他，唔該。有冇人想問題想問？譬如你嘅情況啊，好困難啊，你話點樣處理啊？咁樣樣。即使我所講就係，無論現在嘅傷害，我哋處理。無論人怎樣傷害我們，我們不用放在心上，因為是那個人的問題，是不是？以前人的傷害我們都原諒他、接納他，因為其實很多時候傷害我們的人，他們自己都受到很多傷害。我聽我後母以前呢，他又被家人打得很厲害，因為他受的傷害，還有他以前在家裡受很多的傷害，以致他就很多憤怒了，或者想到一些人物，想到一些令我們不開心的事，給一個自己安靜在神面前去問一下神。
主啊，我哋有冇一啲以往發生過嘅事，對我哋係一啲嘅傷害？